松茸或菇菌炒龍蝦係過時過節嘅高級美食。龍蝦係海鮮中嘅上品，十分鮮甜爽嫩。松茸係菇菌之王，有抗癌、治心血管疾病等健體嘅功效。同時，松茸腍軟香鮮，十分美味。松茸同龍蝦係極佳嘅配搭，更添風味美味，為屋企人團聚加添姿彩。如果冇新鮮嘅松茸，就可以改用其他嘅菇菌。首先請大家訂閱呢一個頻道，分享、點讚同埋按小鈴鐺，就唔會錯過下期美食視頻。材料有冰鮮或者新鮮嘅龍蝦、新鮮野生松茸或者其他菇菌、乾葱頭、葱、檸粉、幼鹽、無鹽牛油、紹興酒。詳情請看視頻下方嘅 info box。呢度有3隻冰鮮嘅波士頓龍蝦尾，背面嘅殼用廚房鉸剪咧將佢剪開先。每一隻都係咁做，用一把嘅刀啦就將佢咧係喺中間一開為二。啲嘅污糟嘅腸咧，咁你咧就將佢攞走。尤其是呢度，亦都有一啲嘅腸。將開咗邊嘅龍蝦尾清洗一下，咁樣每一邊都係會要咁做。龍蝦尾我哋沖洗過下，龍蝦尾啊節同節中間咧，我哋會剪一下佢。咁大概剪佢咧係1/4到1/3寸咁深啊，剪開佢。咁等佢煮嘅時候咧，佢唔好即係攣得咁緊要嘅嚇。咁另一邊咧，背面咧亦都係咁樣做，即係將佢啲根咧，其實係剪一剪斷佢啊，節同節之間。咁咧總共都係有5節到啦。咁我就剪開佢。如果剪咗嘅時候咧，會有碎殼，咁你要留心啦，將啲碎殼咧就要攞走啊。如果未食嘅時候咧，就個口感唔係咁好啦，食到啲碎殼。每一隻嘅龍蝦咧都已經係將佢嘅節同節之間咧係剪開啦。龍蝦咧就放喺筲箕度輕輕擎一擎水。呢度咧有5安士3到4級嘅松茸，新鮮嘅松茸嚟嘅。松茸嘅尾部咧，咁我哋要切走佢。咁你處理松茸咧，最好咧都係用 ceramic 嘅刀，唔好用金屬嘅刀。咁但係你話你冇啦，咁冇都冇所謂啦。將嗰個松茸柄啊個莖咧，就係要將佢出邊嗰浸嘅皮下，你見到咁咧，就係將佢撕走。批好晒個柄啦，咁又逐隻將佢清洗。呢度有一盆嘅清水，就逐隻放落去洗啦。呢度好多沙，你嘅手摸到嘅，你就將佢啲沙泥咧，係將佢輕輕由內到外咁樣將佢清洗出嚟。佢有一啲嘅，譬如話深色嘅東西咧。咁你亦都可以將佢割走佢嘅。咁傘外邊咧，用個手指將佢刮一刮佢。啡色啊、深啡色嘅東西咧，咁你就可以刮走佢啦。嗱，個邊亦都係啊。咁你摸落去咧，個表面咧係會滑滑咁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洗乾淨咗一隻啦。咁我哋其他嘅都處理埋佢。洗完第一個嘅松茸嘅水咧都幾污糟嘅，咁所以咧我就換水再洗一次啊！嗱，你見幾多沙？係換咗水啦，咁然後咧又將個松茸咧逐隻放落去清洗一下佢啦。咁主要咧係嗰個嘅菇裏邊啊，驚佢有沙，揾手輕輕啦嚇，將佢盡量掃一掃啦，亦都喺個水度養一養嚇。咁咧表面咧都已經洗乾淨，要放翻喺筲箕度擎一擎乾水啦。所有松茸都係咁樣處理。買唔到新鮮嘅松茸咧，咁你可以用其他嘅菇菌，你用蘑菇啊、小啡菇啊、海鮮菇啊都得嘅。咁呢一個嘅松茸咧，就係將佢切片啦，1/4寸或者更加薄。咁你食嘅時候咧，口感係更加好嘅。咁個菇傘咧係大塊啲都得，但係菇柄咧就最好係少過1/4寸。
咁樣咧，你煎嘅時候咧就容易啲煎得佢軟腍。我哋所有嘅松茸就切好咗啦，3條葱同埋有1個紅葱頭，咁我就會將佢切成呢個葱花同埋呢一個嘅紅葱頭碎。龍蝦咧，我哋就加入大概2湯匙嘅寧粉tapioca starch， 將呢一個嘅龍蝦咧嘅肉嗰邊咧就輕輕 touch 下佢，主要咧係想鎖住嗰個龍蝦佢嗰個汁，個殼咧就係唔需要噶啦。咁每一隻我哋都係咁做，又做好咗啦。咁有多嘅粉咧，一定係將佢掟翻出嚟，可以攞去香煎佢一下啦。用大火燒熱咗一個大嘅平底鑊，加入我哋嘅油，要蓋過呢一個嘅平底鑊嘅底，6-7湯匙嘅油。就將呢個油咧係要燒熱，油咧又燒熱咗啦，筷子落去嘅時候咧，嗱你見有小 bubble喺側邊上嚟啦，咁咧個油夠個油溫啦，啲龍蝦味快手嘅放落去。去肉嗰邊咧就煎一煎，鎖住啲龍蝦汁。同時咧，我哋都將個龍蝦咧係輕輕會煎一煎熟佢。我哋剪過啊，所以個龍蝦咧就唔會黏到好緊要。我哋一啲咧就大概係煎佢1分鐘、1分零鐘咁就得㗎啦。咁佢已經煎到7-8成熟啦。咁好，咁我哋反到另一邊，輕輕煎一煎佢啦。唔可以煮個龍蝦煮得太緊要，如果唔係咧佢會太熟就唔好食㗎啦。咁呢一邊咧，我哋亦都係煎佢大概1分鐘，咁就可以㗎啦。咁因為我哋一陣間仲要回鑊嘅，所以咁樣大概7-8成熟，咁我哋就 OK 嘅。反翻去第一面，輕輕再煎佢半分鐘，可以將個龍蝦攞出嚟啦。將香煎龍蝦嘅油咧係倒起咗嚟，咁然後咧又將個鑊咧係洗乾淨咗，加翻煮龍蝦嘅油咧落去啦，大概係1湯匙半咁上下啦。開翻個大火燒翻熱平底鑊先啦，油咧就燒熱咗啦，啲松茸倒晒落去，香同埋煎熟佢又要菇菌啦，我哋都要煎佢6-7分鐘，煎到佢透啊嚇，就唔會用一個好大嘅火去煎佢，咁所以我哋就關到去一個中火偏大少少嘅火，煎到佢會軟，咁你食嘅時候咧口感好好多。如果你煎佢唔透咧，佢會硬身少少嘅。咁我哋反到另一邊啦，每一邊都大概煎佢3分鐘。松茸片咧好香嘅，同埋煎到佢係熟透啦，要3分鐘到啊！哇，好香噶！每邊都煎咗佢3分鐘啦，咁咧佢就係煎到佢腍軟啦。加入我哋大概20克嘅牛油，更加和味啊，風味更加好啊！少少嘅鹽嚇，好少啊，1/8茶匙嘅幼鹽，咁就將佢兜炒均勻，係喺一個中火偏細少少嘅火，好正！哇，好香啊！起佢先，中火嗰度加入薑葱頭碎啦，唔可以加蒜，因為蒜會奪嗰個松茸嘅香味。炒一炒香佢啦，咁我都係喺個中火嗰度。葱頭碎已經釋出咗嗰個香味，個薑葱頭碎炒咗大概1分鐘到啦。開翻大一個中大火，咁我就將我哋嘅龍蝦就回鑊啦，煎一煎翻香佢，亦都係索一啲嘅乾葱頭嘅味道，就灒大概1湯匙半嘅紹興酒落去。就等個酒香釋出嚟啦，1/8茶匙嘅幼鹽啊嚇，輕輕灑喺個面啊，將啲松茸片都放埋落去啦。松茸係菇菌之王，龍蝦亦都係高級嘅海鮮。員工啦，哇，好正！我哋灑入適量嘅葱花，咁就可以上盤享用啦。係，我就試食俾大家睇啦。鮮嫩多汁，龍蝦剛剛熟，軟嫩爽甜，蝦真係冇得輸啊！太正嘅東西，個松茸非常之鮮甜，散啦，軟嫩鮮甜，食個松茸餅啦，爽甜有嚼口嘅。
佢係淋爽鮮甜，好好食。松茸嘅香味係好特別嘅，好好食。加埋紅葱頭，少少鹽調起個鮮味，非常之好嘅配搭。好得啊，開吃啊！小廚 Sanny 推介各地美食烹調，記得訂閱啦！